Hello，大家好，今日咧又係寫字嘅時候啦。咁今日咧我哋嘅練習咧就唔係主要係呼吸咯。今日嘅練習咧就主要係想帶大家咧跳出個框框啦，放膽去犯錯。咁咧有時咧我哋寫字嘅時候咧，都最怕就係咧我自己嘅經驗就係覺得自己寫錯啊，或者係哎呀啱唔啱㗎我咁樣。咁今日咧我哋就要喺錯誤中度學習，大膽啲咧將啲字咧撩下佢，睇下咧靚唔靚仔咁樣啦。咁咧我哋上次就做咗一個咁嘅練習啦，今次咧我哋就可以咧試下一個新嘅方法去寫啦。另外咧，我哋今日咧都仲會做一幅作品出嚟嘅。咁咧喺做作品之前咧，我亦都會介紹一下啲工具先嘅。咁首先咧，我哋而家咧就望下眼前呢度先啦。呢一塊咧其實係一塊斜板嚟嘅，係一啲畫畫嘅斜板嚟嘅。咁點解我哋要用斜板咧？首先咧就係想呢個人可以坐直啲啦。坐直啲嘅時候咧，等你嘅頸膊頭嘅負擔冇咁大啦。咁如果你寫得耐嘅時候咧，就唔會頸痛、膊頭痛啊咁樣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可以控制佢啲墨水嘅流量嘅。如果我係用筆尖去寫，要點墨水嗰啲筆尖咧，咁咧我就可以控制佢個墨水咧，等佢唔好流得咁快，咁就唔會破壞嗰個作品啦。另外咧就要介紹啲紙俾大家啦。咁平平地嘅先啦，平平地嘅咧就要上次第一堂介紹俾大家呢一隻嘅水彩紙啦。咁咧佢就薄薄地啦，同埋我都話係佢係好抵玩嘅，幾十蚊一 pack 咁樣，好大本，咁啊有排用噶啦。你可以咧起稿又得，我嚟練習又得呢一個啦。咁呢個咧我都覺得幾好用啊！呢個係 sketchbook 嚟嘅，呢個都係可以用水彩嘅。咁佢又係薄薄地啦，同埋我又覺得佢薄得嚟都 smooth 嘅，佢個表面係平滑嘅。咁如果我用筆尖去寫嘅話咧，其實都寫得幾舒服嘅。我鍾意呢個平平地，又係幾十蚊嘅啫。咁另外就有呢啲咧比較貴少少㗎啦。Canson 呢啲係 mixed media， 可以用水彩又得啦，筆尖又得啦。嗱，呢度有介紹㗎啦，又可以掃描啦。咁呢啲咧就貴少少嘅，咁但係就好啱我哋寫字嘅。咁貴少少呢啲點樣分咧？咁我哋要睇呢個啦。咁咧通常咧呢啲紙咧就分 gram 數嘅，越高嘅 gram 數咧，即係畫開畫都知㗎，越高嘅 gram 數咧，嗰張紙咧就越厚嘅。咁呢度就寫住呢度有20張啦。咁咧呢度一沓係我都唔記得咗幾多錢啦。所以有時都唔係好捨得用嘅。咁一張咧佢就比較厚少少啦。同埋我如果真係做作品咧，會掛出嚟嘅，會 show 出嚟俾人睇嘅話咧，我就會即係起晒稿啊、剩啊各樣嘢之後咧，最後先寫落呢張紙，咁你就唔會咁肉赤啦。咁仲有呢啲嘅，呢個咧就真係水彩紙嚟，人哋我嚟畫水彩嗰啲用噶啦。咁啊300 gram 啦，即係再厚啲嘅，咁佢就索水能力高啲嘅。咁因為之前呢個係報銷咗啦，又俾人整污糟咗咧，咁你可以睇下呢啲咧，直情係要用 cutter 解開一張紙嚟用嘅。咁佢個面頭咧就比較唔知睇唔睇到啦，有花紋一啲啦。咁所以咧，如果寫喺用筆尖去寫嘅話咧，就會冇咁 smooth 啦。咁但係有人鍾意呢啲 texture 嘅，都可以。如果話我有心玩落去喎，咁我都可以買下呢啲咧嚟寫下嘅。咁呢個就係 cold press 啦，cold press 嘅紙啦。如果hot press 咧，就係 smooth 嘅表面。呢個就係 rough 嘅，咁佢就睇落去有啲花紋。咁另外咧，仲有筆啦。咁我今日咧會用呢啲水彩筆嘅，咁裏邊可以入水啦。
咁跟住咧，佢就可以擠出嚟，跟住喺啲水彩上邊開咗啲水彩，跟住就用，咁好方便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學下點樣將呢啲字變奏啦。首先咧，第一個變奏嘅方法咧就係咁樣啦。呢個係 bouncy style 啦，可以咧睇到佢咧好似好跳躍咁樣嘅。佢都係喺條線上邊嘅，其實，但係 within 呢條線裏邊咧，佢就可以 flexible 一啲，跳下跳下咁樣。咁你見到啦，佢個斜度都唔一定係要跟足嗰個角度嘅。你見到呢個 H 就係啦。譬如呢個 B 同埋呢個 A 都已經唔同斜度啦。咁我哋就要嘗試一下點樣可以跳出呢個框框啦。大膽啲去嘗試。今日咧會教大家寫 You are amazing 呢幾個字嘅，我可以讚下自己啦。咁所以我今日咧就用呢個 amazing 嚟做示範啦。咁我哋首先寫咗一個好 basic 嘅樣出嚟先啦。咁點樣先可以令到佢 bounce 得靚啲咧？就係咧將佢嗰啲 stroke 咧，有啲咧可以揼落嚟，有啲咧可以發上去咁樣寫。咁你就要考慮佢個 balance 啦，點樣先可以 bounce 得靚啲咧？咁我哋就要試下咯喎。首先我哋就放膽啲試啦。首先係試下呢一個落嚟先啦。咁樣。咁樣啦，咁咩為之 balance 咧？你呢度咧要諗下咧，呢度有個隱形嘅界線。咁咧，你睇下上半橛同埋下半橛咧，嗰啲伸出嚟嗰啲 stroke 咧，係咪平均嘅？譬如呢個咁樣咧，上邊呢度就有呢度出咗嚟，呢度出咗嚟啦，呢度都係出咗嚟噶啦。下邊咧就呢度啦，呢度當佢冇啦。呢度，咁其實咁樣咧就叫做 balance 噶啦。咩叫唔 balance 咧？就做一個錯誤嘅示範俾大家睇先。錯誤嘅示範。呢個咧就係一個錯誤嘅示範啦。見唔見到咧？如果我畫一條隱形嘅線喺度咧，佢主要都係 bounce 晒落下邊嘅，跌晒落下邊。上邊咧基本上係冇咁滯。咁呢個咧就唔好睇㗎啦，叫做。又或者咧，如果我係咁，如果我係呢度咁樣啦，呢個都有錯誤嘅示範。如果連續兩隻字都係咁跌落嚟嘅話咧，咁就唔好睇㗎啦。譬如咧。heart 咁樣先啦 heart。咁呢度連續兩隻字都係一齊咁揼落嚟咧，咁又覺得唔係咁好睇啦，覺得佢唔係好 balance。咁所以咧，如果我哋揀嘅，我通常揀咧就係隔一隻字就 bounce 一下咁樣。咁當然有啲係拋上去，有啲係跌落嚟嘅，咁樣啦。咁樣睇落去咧就會好睇啲啦。咁呢個步驟咧就要大家咧好放膽去嘗試，唔好驚佢。喂，咁樣寫啱唔啱㗎？會唔會係錯㗎？我呢個大，呢個細，呢個大喎。咁我哋唔係咁樣諗啦，因為我哋練完啲 basic 嘅嘢咧，就要試下跳出框框啦。譬如我 M 字咁樣，我調翻轉，咁我都唔可以話自己係錯㗎。係咪都好睇㗎？睇
下你點樣連咗隻字嘅啫。咁咧都係要靠大家自己咧放膽啲去嘗試。好啦，咁寫完一個 bouncing style 嘅時候，我哋仲要做啲咩咧？就係設計啦。點樣設計個圖，或者點樣設計嗰隻字，點樣擺法先好睇咧？咁咧，我哋就可以參考我之前呢個嘅作品啦。呢個係我之前做嘅作品嚟嘅。咁我哋今日係唔會寫大街嘅，我哋淨係寫 You are amazing 呢幾個字嘅啫。咁我哋就參考下呢個構圖，咁去寫啦。咁呢個構圖做咗啲乜嘢咧？首先咧就呢字咧，我就唔係打橫擺啦，就將佢砌埋一堆啦。咁本身呢度係有個窿嘅，咁所以咧我就將呢個 Y 字呢個 loop 咧就寫大啲，同埋將個 G 字呢度嘅 loop 咧就寫嚟呢度。咁咧將呢個窿咧填咗佢，咁咧就唔會突然間好似呢度咧好似空溜溜咁樣啦。咁另外就係咧將佢嗰個間距啊黐埋咗啦，就唔會呢度就冇咁大條罅，呢度都冇咁大條罅。咁另外就係呢度做咗個 loop 喺度啦，呢個 flourishing 嚟嘅，即係一啲鳥花啦。咁因為呢度撩咗花啦，咁呢個 G 咧就唔撩啦，因為如果再撩埋到咧就太多嘢啦。咁大致上呢個圖就係咁啦。呢度咧都係做咗一啲咁樣嘅類似 flourishing 嘅嘢咧，去填咗呢度個空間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開始試下寫下 You are amazing 呢幾隻字啦，睇下咧點樣去設計呢個圖先好睇啦。簡簡單單咁樣就設計完啦。咁咧就睇下你自己鍾意邊個多啲啦。咁我就想揀呢個，因為咧就比較有動感一啲啦，同埋睇落去咧就嗰個形狀好似一個梯形咁樣，我覺得呢個形狀都幾好睇。咁你話我鍾意呢個多啲都唔緊要嘅，其實睇下你自己嘅喜好係乜嘢，最緊要你自己鍾意。你自己覺得好睇，咁就 OK 㗎喇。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用呢個設計咗呢個嘅字咧，就去起稿咯喎。好啦，咁我而家就完成咗一個草稿啦。咁寫到落去嘅時候咧，就再調整一下啦。例如之前咧，我哋嘅設計呢度咧咧係咁樣拋出嚟嘅，但係點知寫到落去之後咧，覺得有啲撞咗喎。咁可能咧呢度就縮細翻啲啦。咁或者我呢度咧可能會拋出嚟都唔定。咁另外就係咧，將隻字盡量擺喺嗰個紙嘅中間啦。咁你見到咧呢度明顯係多咗個空位出嚟嘅，咁所以咧我就做一啲調整，即係將呢度咧加個 entry stroke， 一個好大嘅 entry stroke， 咁令到佢咧成個圖咧都 balance 啲，或者將成隻字褪過少少，咁再將個 entry stroke 咧，如果你鍾意呢一筆嘅話咧，咁啊可以畫細啲，然後跟住隻字就喺度起。咁樣啦，都得。咁當然理想嘅話就咁樣褪隻字過去啦。但係隨你鍾意。另外咧就係咧，記住咧起稿嘅時候咧，我哋要預留返多啲嘅空間咧喺字與字之間。咁呢度咧都比較逼咗啲嘅，咁可能我陣間就會再修正一下。點解咧？因為我哋用到 brush pen 嘅時候咧，其實呢啲筆咧，呢啲 stroke 咧係會有一定嘅粗度嘅。如果你太過逼嘅話咧，有時啲 stroke 譬如呢度咁樣咧，都會逼埋一齊，就唔好睇噶啦。咁所以譬如呢個咁咧，一定衰硬嘅。
咁所以咧就寫嘅時候咧，記得要預留翻多啲空間，俾嗰隻字咧有翻少少粗度。咁咧最後做出嚟嘅作品咧就會好睇啲啦。好，而家修正完啦，係咪咧？將隻字擺過啲，咁咧佢就正宗啲，好睇啲咧。咁呢個我又想畫大啲，可能會畫大啲都唔定。咁咧，跟住我哋下一個步驟咧，就係咧擦走啲鉛筆痕啦。咁你可以用呢啲普通嘅擦膠，輕輕咁掃走嗰啲鉛筆痕啦。又或者咧，有一啲咧泥膠咧。泥膠擦膠咧係for嗰啲素描啊，或者係畫畫嗰啲用嘅，咁咧就可以咁樣好似碌泥膠咁樣碌走佢，碌走啲鉛筆痕啦。因為點解我哋要碌走咁啲鉛筆痕咧？如果你用嗰隻顏料係透明或者係唔會過底的話咧，咁你就由嗰種顏色上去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啲鉛筆痕喺度噶啦，所以我哋就點都要咧擦走咁啲鉛筆痕嘅。咁如果你話我用翻 brush pen 喎，咁你就睇下你嗰個 brush pen，你可以自己試下，你用緊嗰隻 brush pen 咧係透唔透明噶啦。如果佢唔透明嘅話咧，你就咁覆蓋上去，咁就都 OK 噶啦。咁而家我哋就擦下佢啦。好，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填色啦。咁咧，我就揀咗呢個筆啦，頭先講過噶啦，呢個就係一啲水彩筆啦。咁咧呢度中間咧可以入水嘅，咁就方便你咧可以溝開啲水彩啊，咁樣啦。咁水彩都有分固體啦，同埋一啲好似 tube 裝嘅水彩啦，有啲叫 gouache 啦，咁 gouache 就唔透明嘅，咁水彩咧通常都透明嘅，咁可以大家去豐儉由人啦，去嗰啲文具鋪啊，睇下啲即係有貴有平，可以揀啲水彩嚟玩下。咁咧，今次咧我就揀咗啲自己整嘅水彩啦，咁應該識我嘅人都知我有自己整水彩嘅。咁點解？我因為我自己鍾意閃閃啊，咁所以咧今次就揀咗呢3隻色啦。咁我就會一隻色就一隻字咁樣啦。咁可以試下做下啲漸變色咁嘅嘢嘅。咁好，我而家就阿咪示範一次點樣用先。首先咧，因為呢度有水啦 ，suppose 喺裏邊，咁我就擠幾滴落去啦，等佢幾分鐘啦。咁又跟住就開咗嗰個水彩啦，令到佢係變咗液體狀啦，咁就可以用噶啦。咁咧但係咧要留意咧，就係咧呢個筆頭呢個位咧，呢個筆頭呢個位咧。我自己都會犯一個錯，就係咧好鍾意將啲水彩咧成支筆咁樣撩咁樣撩到成個筆頭咧都係水彩，咁咧就會好難洗㗎支筆，因為佢啲水彩會入咗去呢度嘅。咁你要洗咧，就要花好多時間喺度，又擠啲水又沖，咁然後跟住又養好耐先洗得乾淨。咁所以小心啲，即係你點水彩嘅時候咧，盡量都唔好過咗呢個位，即係唔好整到成個筆頭都係水彩，咁就會容易細一啲。同埋咧，嗱呢個就係細 size 嘅筆嘴啦。咁細 size 咧，就我覺得咧就會容易啲控制。佢有大中細分嘅。咁點樣容易啲控制法咧？即係譬如呢個就係我頭先試下個水彩先睇下得唔得先。咁咧，如果你寫個粗嘅 stroke 嘅話咧，咁你有得控制啊，你唔會一嘢就太粗添，弊啦咁樣。咁同埋咧，佢上翻嚟呢個 upstroke 咧，就會容易啲寫得幼啲。咁但係你話我想做一幅再大啲嘅作品嘅，咁你就可以用大筆頭啊。
大嘅筆頭咧就係咁嘅，可以示範俾大家睇下佢有幾粗。等等下，就會變成咁啦。咁你呢個咧就可以做啲大幅啲嘅作品啦。咁當然啦，呢啲筆咧就冇我哋之前用嗰啲筆咧咁易控制嘅，因為佢係好軟身㗎，好似啲中國毛筆咁樣好軟㗎，所以咧習慣咧要放鬆啲嘅手，唔好咁大力咁樣，唔好咁大力咁樣壓落去，咁就會好粗㗎啦。同埋咧揸筆嘅時候唔好咁大力，因為我試過咧，大力得滯，攣咗啲水出嚟啊！一路寫咧就一路溝淡嗰個水彩。咁就唔係咁好啦，效果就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呢個就係呢支筆嘅要注意嘅地方啦。不過咧，佢又好方便，因為佢可以入水。咁你亦都可以揀咧普通嘅啲水彩筆啦。普通嘅水彩筆咧，就係大概呢啲粗度啦。呢啲咧就可以寫到有啲，呢個係2號嚟嘅，2號嘅筆。咁咧，你就可以寫得比較幼少少啦，即係好似呢個咁樣。同一個道理都係唔好咁大力落去。咁呢支咧比我上色嘅啫，所以已經係唔用得㗎啦，即係寫字唔係咁好嘅。咁樣咯。OK，咁我哋就開始同佢油顏色咯噃。好，咁我哋咧就完成咗呢個上色㗎啦。咁但係你而家咧都仲見到咧有啲鉛筆痕嘅。咁等佢乾透之後咧，一定要乾透，如果唔係成幅嘢咧就報銷㗎啦。等佢乾透之後咧，就可以用擦膠擦翻底嗰啲鉛筆痕啦。可以用我上次介紹嗰個泥膠擦膠啦，咁就冇咁容易傷到張紙。咁咧，亦都可以用普通擦膠去擦嘅。咁如果你話，哎呀，我都好驚會即係你心急得滯，可能張紙未乾，你又想擦嘅。咁咧都可以用一啲好似筆形嘅圓心筆形嘅擦膠嘅。暫時我就冇喺手嘅，要揾一揾。咁咧就冇咁容易擦到佢嗰個表面花晒啦。咁我頭先做咗啲乜嘢咧？其實咧我就將佢啲字咧專登咧就將佢咧黐埋啲。等佢咧啲墨咧或者係嗰啲水彩咧可以混埋一齊，咁想做個漸變嘅效果嘅。不過咧，因為嗰個水彩乾得太快啦，咁所以咧佢混得唔係咁好，我都做咗少少手腳，令到佢可以 blend 埋少少。咁如果你話都好齋喎，淨係得隻顏色咁樣，你就可以好似我上次嗰幅。上次嗰幅作品咁啦，加啲陰影喺下邊啦。咁呢個我就唔係好滿意嘅，因為加咗陰影之後，我覺得太逼啦。不過都冇緊要啊，即係示範下俾大家睇。加咗陰影之後咧就會咁，又或者咧用啲白色嘅筆咧做啲好似啫喱狀咁嘅嘢，我陣間都會整嘅。咁咧就可以完成一幅好靚嘅作品㗎啦，又可以掛起佢。如果你話我想再加啲嘢喎，咁你又可以揈啲墨上去，咁就成幅咧就會好靚㗎啦。好，咁今日我哋嘅作品咧就完成啦，好似啲煮餸節目咁啊！今日咁咧我就加埋啲後期嘅製作上去啦，揈嗰啲閃閃上去咧，我最中意嘅就係閃閃嘅咧。咁咧整完之後咧，個人咧都好開心啊，係咪啊？即係有一幅咁靚嘅作品咧，自己又好有滿足感啦。咁咧呢句説話咧，又可以提醒自己，其實咧我哋每個人咧都有自己嘅優點嘅，同埋每個人都值得
自己讚下自己啦，係咪啊？尤其是我哋一班做緊癌症治療嘅朋友啦，咁我哋經歷咁多嘅 medical treatment， 其實真係好叻㗎，所以每日都講下呢句説話，話俾自己聽，好叻啊！咁又好有滿足感嘅。要補充翻一句，就係嗰個 guideline 咧，嗰個鉛筆痕嗰個 guideline咧，其實真係 guideline 嚟嘅啫。你見我寫咧，可能去到中間咧都有啲調整嘅。咁所以咧，我哋跳出框框呢樣嘢都係要跳出框框嘅，唔使驚話啊！我一定要跟翻自己鉛筆痕，越係要夾硬跟鉛筆痕咧，就越驚嘅。其實隻手咧就越震嘅，就要寫得唔靚。所以就睇情況，去到嗰個狀況咧，就係煮到埋嚟先食啦。我哋呢排我都成日講嘅，煮到埋嚟先食啦，就等於啲化療有咩副作用是但啦，真係有發生嘅時候先再去解決啦。咁就係，所以我哋做作品嘅時候都可以有好多嘅新嘅體會。咁今日真係就係咁多啦。好，希望大家都鍾意啦，拜拜。